Hello，各位粉絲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正豪。咁咧，我今朝咧係着校服，因為而家我係着呢條衫。我而家係玩隨機呢啊，呢個就係準備解凍嘅。我先放咗呢個落去解凍先，佢浮嘅。咁呢個咧，呢嚿大嘢咧就唔係幾好啦，流嚟流去嘅溜冰咁。送你嘅話，個畫裂咗聲啦。跟住我而家就會用個膠袋嚟睇下。哇！好熱啊！喂，唔該唔該，等陣先，媽，拎個兜俾我啊，藍色兜。我整水波個藍色兜，我係藍嘅。我叫我媽媽去拎個藍色兜啦，相當熱㗎，個膠袋放落去都可以用嘅。哇！真係相當熱。OK 啦，我要拎咗兩個土特產過嚟，而家先拿佢上嚟先。喂，等陣先，我拎多個碟。我要拿。專業運貨員啊！我話啊，第一個拎出嚟已經解凍咗你嘅第一個寶石抌翻，跟住見唔見到明顯呢度已經有裂痕嘅啦，跟住呢個就好凍啦，跟住送翻嚟落去，其實裡面都可以浸落，都幾舒服嘅。裏面呢嚿啦，浸到呢嚿啦，浸到呢嚿，哇！你咁我哋翻，哇！要香力啲喺呢度仲有粒透明嘅，等陣先好凍。咁你整粒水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喺裏面浸係有啲顏色嘅，見。咁咧呢個咧就要放耐啲嘅。呢個就係要放耐啲嘅，可以浸下先。你剩低個冰啊，好似滑咁，滑好似好似刀咁喎㗎，滑都自己跌咗落。呢粒冰咧，其實咧，又有得斷咗啦。我而家想去等佢，而家我想睇下佢係點用嘅？哇！用晒嗰啲冰，呢個仲未用得，但係點出嚟嗰啲係超級凍嘅水嚟嘅。超級凍㗎嗰啲水，而家開就最難啦，中間核心位就最凍嘅核心位。核心位咧就係最凍嘅，最凍就係核心位嘅。咁而家就會放落去啦。我而家整個水波啊，有一陣又會整嘅解凍啦。我等陣會整個水波嘅水鬼。跟住我而家就會打撈啦。撈下睇下有咩一套得散先，一個呢個，你捉唔到嘅，算啦，直接上大兜啦，80。上嚟，OK，跟住最後就撈桶水上嚟，跟住我拎翻膠袋，等陣先放翻。重新再整過。水太多啦！啊！
好茶。OK 啦，而家呢度好解壓㗎，各位粉絲你都可以試下整嘅。咁你而家先免熟啦，跟住就變咗一個好活動嘅、好解壓嘅嘢，跟住呢度可以浸水喎，可以喺度玩水。拜拜，各位粉絲，拜拜。